大家好啊，我係阿輝啊，我今次想介紹咧係康寶萊產品啊。首先第一樣嘢我要介紹咧就係 shake 啦，有一種嘅味道咧就係叫曲奇口味啦。佢嘅功效咧就係可以幫你建立嗰個肌肉啦。佢裏邊嘅成分咧就係有當你食咗一個蘋果啦，一個蛋白質啦，一碗飯啦。我最中意嘅蘆薈汁啦，知唔知點解我會中意佢咧？就係因為我以前腸胃唔好啦，我腸胃唔好咧，我成日都要靠呢支蘆薈汁啦，去幫我清理個腸道啦。佢有分金骨味啦、芒果味啦、原味啦。第三樣嘢，我就係想介紹佢嘅益生菌啦。佢同出邊嘅益生菌唔同啊，佢裏邊咧就有嗰個芽孢桿菌啦。佢呢個咧就係冇糖分嘅。第四樣嘢咧，我就係想介紹咧就係抗脂片啦。佢有咩功效咧？佢嘅功效咧就係佢多少少纖維同埋乳化脂肪啦。因為佢哋兩個嘅外觀咧係有少少似啦，同樣都係一個叫抗脂，一個叫消脂。消脂片就係去水腫咁樣咯，廁所去多咗去小便啦。第五樣嘢咧就係五味子精華啦，幫助肝臟排毒啊，同埋唔夠瞓嗰陣時咧可以用佢啦。我就係想介紹佢呢個咧就係甲殼素啦。甲殼素佢有咩功效咧？佢嘅功效，佢可以隔走晒你食物上咧嗰啲油脂啦。我想介紹咧就係個魚油啦，佢同出邊嗰啲魚油咧好唔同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出邊嗰啲魚油咧唔知係用啲咩整㗎嘛，但係佢呢個咧係唔同嘅。佢呢個咧係真係魚油啊、明膠啊、甘油啊佢嘅成分啦，同埋佢可以幫手剷走血管脂肪咁樣啦，同埋佢甲殼素呢個同魚油咧唔可以一齊食喎，會吸走晒啲好油嘅喎。辯論上咧就嘥晒啲油咯。魚油咧，佢係有啲產品咧係唔可以一齊食嘅喎。嗱，第九樣咧就係呢個啦，草本茶啦。草本茶有咩功效咧？就係佢可以消耗卡路里，當你做完運動，當你做咗3km 啦咁樣啦。佢嘅味道有原味啦、薑味啦、蜜桃味啦，係咯。第10樣嘢咧就係 Lift Off 啦。佢有咩功效咧？就係提神啦。佢提神就係佢唯一好嘅嘢咧，就係佢冇糖分啦，同埋佢可以幫你提神。呢條片咧就講到嚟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